依家係7點半，我哋今日係去林寶葉質，高海拔4500幾嘅，最凍嘅一日，最低會剩返5度或者3度。呢度就係林寶葉質嘅遊客中心，我哋嘅導遊去咗遊客中心度買飛。依家係8點半，我哋頭先喺酒店坐咗1個鐘頭車嚟到呢度嘅。而家呢度大約係10度到。今日天陰有雨，我哋入咗個景區，要坐40分鐘車。喺培養坪咧，依家就係景區入邊啦。咁今日咧，我哋坐即係景區嘅車咧，係坐得比較多啲嘅。啲牛啊，幾犀利！甘肅全部喺個斜路度，三省交界嘅。咁啊，呢個山嘅背面另外一邊嘅話咧，就係青海。咁青海嗰邊咧叫做咩咧？叫做蓮葉玉質，玉器嘅玉。咁啊，呢個名啊呢個名嘅話咧，佢哋都係由藏語翻譯過嚟嘅。依家係9點20分，我哋落咗車。哇！上面係雪山啊！依家行去搭啲景區車。哇！開始大霧，同埋開始落雨啊！哇！而家啲氣溫好凍，應該可能整翻6、7度咋。我哋坐呢個景區車上山，上雪山。呢個就係我哋嘅飛啦，車嘅飛啦。我哋而家去呢個扎加爾湖。而家剩翻4、5度啫，好凍。見到呢個湖啦，而家呢度大約係4500海拔，行步路都有啲喘啊。後邊係雪山，扎加爾錯4200啊，扎加爾錯湖。上面4200啊，呢度高度。上面全部都係雪山啊！我哋嘅團友嚟咗呢個湖邊感受下先。哇！呢個山好高啊！佢哋呢就喺上面嗰個平台嗰度。呢度呢就係扎加爾錯，海拔4200啊！4200嘅海拔啊！啲團友都行咗落嚟啦。扎加爾錯海拔4200啊！而家嘅氣溫呢，大約係6、7度啦，上面係雪山。涼涼地，落緊雨啊！呢張唔同點得咧？喺度啊！我哋嘅團友啊，呢個婆婆就係80歲嘅婆婆，好勁嘅婆婆，80歲，行得最勁就係佢啦。我哋嘅團友，其他嘅團友 call 啊，而家先落嚟，要行翻呢啲石級上翻去啊，上翻去嗰個觀景台上面。而家4200，行少少都有啲吃力啊！
哎呀！開始個天光返啲啦。頭先就喺呢度樓梯行過嚟㗎啦。呢度係避雨嘅地方，上面就係好大霧嘅山峰啦。1314級啊！我哋就搭上去，行上去搭車。蜀山之源，昆崙之梯，呢度4424海拔啊！哇，周圍係雪山啊！但係啲人落咗湖咁靚又唔肯上嚟啊嘛！我冇落啊，所以我都冇落啊！影下呢度周圍嘅滑雪景先，兜個湖，兜個彎先。好啦！哇，仲係拉麻喎！兜咗個圈啦！呢度突然之間走咗幾多喇嘛上嚟，仲有人揾佢影相添。呢間咖啡館啊，源咖啡室。影下我先。呢度入邊嘅咖啡室啦，佢哋都喺度坐。坐第二班車上更高嘅地方。剛才我哋嗰個湖啊，咦唔係喎，係咪另外一個湖嚟㗎？定係我哋頭先嗰個湖嚟㗎？好啦，到啦！呢度海拔啊4520啊，然係石頭城啊，周圍都係石頭。主要景點就係睇呢個湖啦。型啊！扎加爾錯。呢度就係石頭城周圍嘅風景啦。頭先我哋就喺嗰個亂石堆度行過嚟，呢度一大堆嘅亂石堆。都係對面個大雪山，呢個湖扎加爾錯，扎加爾錯，而家太陽出嚟啦，好啦，返去啦，一邊嘅石頭山。落返去啦，12點鐘集合，仲有5分鐘。而家12:05到啦，我哋又坐呢個車去下一個景點啦。呢度另一個湖。我
我要多粒，姐姐。中意食可以攞多2蚊㗎嚇。而家要坐40分鐘，出嚟食午餐啦。單單派咗啲紅棗俾我哋。依家係1點鐘，我哋喺呢個遊客中心呢度食飯。我哋嘅午餐。旗幟飄揚，蓮寶葉汁。又落食完飯，又嚟返呢個大石頭影相啦。等一陣就要坐2個半鐘頭車返酒店，返另外一個景點。原來呢個地板有呢幾個字嘅，唔怪之個個喺度排隊影相啦。嘅馬我哋由呢個叫明馬寺，當地人咧又叫做呢一個係娘馬寺嘅。咁佢亦都係位於我哋呢一個叫做亞萬倉濕地係應該嗱，而家見到左右兩邊咁呢啲咧都屬於叫做亞萬倉濕地。咁呢個濕地咧同呢一個我哋叫做係若爾蓋濕地嘅話咧係連埋一齊嘅。係啦，所以嘅話咧，佢哋呢個濕地咧係非常之大嘅，咁亦都叫做有我哋中華水塔咁亦都叫我哋呢個地球之神嘅呢個講法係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寧馬寺咧咁佢亦係4點半，我哋落車停喺呢度，呢個就係叫娘馬寺轉經筒，全世界最高，等於14層樓高啊，42米啊！仲有呢個咩6字真言塔啊！好，呢個係我哋嘅車。呢個轉經筒近距離42米高啊！嗰啲人就喺度轉緊啊！哇，幾勤力！呢度可能就係啲藏民啊！呢度係3500海拔啊！點解嗰邊啊？呢啲寺廟呢，就唔對外開放嘅。好靚啊！入邊呢，好多係用金箔製造㗎。呢就係嗰啲咩真言塔啊！兜多個圈。係咩啊？呢個唔知係咩店嚟嘅。你唔係話咩？嗰個先係6字真言塔。哦，嗰邊先係6字真言塔。呢個叫咩郎咩字啊？唔係，呢度叫寧馬寺。寧馬寺。喺行程入邊冇寫嘅。哦，寧馬寺啊，呢度係。土撥鼠啊！又作出嚟咩？四川省共同管轄嘅一個比較特殊嘅鎮咁喺呢度咧都有2間寺廟嘅，一間啱先就而家睇右手邊你見到山頂上邊咧金碧輝煌嘅嗰個咧就係屬於甘肅呢邊管嘅，好似係叫做賽雅寺係啦。咁然後咧係銀頂嘅就係四川所管轄嘅，叫做格瓦底格瓦底寺。另外咧仲有一間係啦，咁就係屬於甘肅嘅。呢
呢條街可以講係兩省共同擁有嘅嚇。咁咧，亦都係即係我哋嘅回族同埋呢一個藏族同胞一齊生活嘅地方。甘肅嘅交界呢度係，而家已經係7點3啦，準備食晚餐。坐咗5個鐘頭嘅車嚟到呢度，聽日嚟參觀朗木寺，呢度應該係朗木鎮啦。依家係7點半到，我哋今晚嘅晚餐呢度就係朗木寺鎮啦，朗木鎮。我哋今晚食呢個木桶魚。